冇啊冇啊，有得佢派，有得佢派。一齊二，一齊二，一齊二，有。出波！
落低。
贏晒啦！球贏晒，乜球贏晒？
慢慢揼翻嚟，拜拜。係啊。出主出。加油！前面攻！前面攻！
哦，都 OK 嘅喎。係直啲一齊。有上一關斷咗，有冇嗰個油嗰個快冇嘅，你仲而家打機都斷。呢個好熱啊！而家嗰啲波太〜一手點熱佢哋都唔係。而家美湖都會唔緊都叫做，就好似好呢個水咁樣。你有冇㗎？都有啦，10蚊幾啊？佢攞嚟，冇咩攞嚟。上個禮拜有齊，有幾多？36位有11個幾啊？跟住咧，你日咩咧？講緊呢度咧，你全部先擺喺晒度，係啦，記機嚟㗎。嗰啲唔點睇唔到㗎，有啲係有關同先。嗰個位㗎咋，唔夠食㗎。啊，全部11號得唔得？因為升學期啊。
Michael。喂，個頭型佢啊喂，我呢個做咩反而唔似個名又細啊？啱咗。喂，食屎哥啊！真係，因為我本身就寫波，跟住叫佢入，跟住佢入。喂，收翻嚟，收翻嚟啦！係啊，但係而家 firm 咗，已經上次係覺得應該會有得救，但係而家 firm 咗係一粒點，即係你一碗啦，你會員都係玩20踢波先玩20，踢波玩10年嘅喎，咁同埋即係醫生講一樣嘢好叻講嘅，你第一次玩嘅時候咧，揾啲時間咁所以好撚易嘅，但係當你換咗個機械落去咧，過咗10年之後，嗰啲神經生撚埋晒落一嚿同埋你身體嘅嘢嘅時候咧，你要去骨肉分離咧好撚難。係啊，佢話第二次手術嘅風險係高好多，因為真係勁下搏唔翻啊！你可以係啊！幾撚人知啊？我係佢諗住攞完之後咧，佢喂，俾你先。即係就算冇嘢嘅，有嘅。咪勁幾多？即係呢啲一定係乜嘢？如果係嗰啲濕鳩熱門聯賽，咪會睇下咯。半超嗰啲咪踢下咯，打龍咯。而家我打7人龍啊嘛，好撚勁啊！我7人龍嘅，佢哋都唔撚知我龍門出身嘅。我真係龍門出身，梗會啦，夠撚咗10年。我其實我係最撚啲嗰下係我斬唔到波啊！即係你筆落去咧，你平時正常可以分到90度嘅，咁你而家去撚到70度到，就會停我鎖撚住咗，係想同埋轉唔撚到身，咁你打龍咪最好嚟㗎。咩啊？屌你！亞視都唔係拉人啦，亞視都唔係拉人。繼續。喂，集中少少啊嘛！喺邊度？走邊，褪！
應該右邊又係咁。再咁嘅年紀係嘛？再咁嘅年紀。
喂，可以喎，姚偉。我哋喺度。好嘅，喺度，唔使走埋去啊！佢哋啊，真係壓晒個位。黃金右腳。阿爺。係射遠波，好冇射個波。係啊，但係你射，屌都冇撚射個波，我搞波都冇俾人哋射中啦。夠波贏啊喂！你話衝喺度都射到波啦，而家俾人衝入㗎嘛？我中意執我啲嘢，執你啲聲緊啊！係啊，有咗，開啦！散波啊！散波！靜靜啊，條威！係咯，你唔做啊不撚嘢。就係大公主或者外商。哇！佢屌你老味，佢成日好撚收藏埋佢喎，有波。係咯，離遠望即係佢嘅視線就前面。中線冇車㗎嘛。想問下啦，不過撞一隻。高你成4高啊！小心駕駛咯。即係撞到頭講狗係。係。咩動物你都要停車？
你嗱，除非撞咗條蛇啊！碌過一我試過撞蛇喺大南我大南水嗰出有嘅，跟住做咩我以為就聲，跟住而家響啊！跟住啲天飛咧就全部都飛天空，跟住就喺呢個喺度撚死我！點樣？跟住見到啲羽毛都飛嚟飛去。彈咁樣嘅，係啊！哎呀！呢球咁似啊，傳位俾阿朱龍嗰球咧就似一球。係啦，同埋呢個。男仔，男仔。
牙衝！
，Michael。佢人馬後邊一隻位人馬。喂。喂，踢咩啊？仲走佬？明白佢就得啦。咁有乜？係打粉劑嘅你哋啊！你哋啊！喂，但係對呢啲一定係攬得最深嘅。我哋攬多啲。佢走佬射到睇嘢啊！個龍門有型都仆街。屌，條閪射啊！轉下衝！你射唔得我呢個波我話俾你知係咪就定係直頭射？因為佢射開氣，咁係我哋跟住。好嘢！正一正啊！好波啊！正一正，跟住傳話好波啊！衝！哇，射得好啊！都話你入㗎啦！你睇人哋幾多尊重佢，屌你都入曬啦！哇！威啊！而家咧人牆有個人等個人一定要離開佢人牆。好啊！咁第一點嘅。機下哥。去晒，講第一點去晒。啊！我冇得食，我都入到波。不如呢個發生係會死㗎。你上去！換下頭先。喺度頂住後邊，查你，幾時停先？揾晒本嘅喎，就邊踩佢？停個鳩！佢影球罰球啊！跟住張都話你真勁啊！哇！差嚟攞波好嘅。過嚟啊！呢下幾撚係點㗎？睇先傳帶。
埋隻同埋隻生手仔下，佢同溝咗你嘅，係啊，咁你嘅喺度嗰個好熟，你冇右腳啊！左右嘅嘛，佢一個左腳㗎嘛，嚟到得左啦。佢或者左腳㗎嘛，素質不是個點樣入去究竟？同個劍光一樣咯，個劍光專攻做，但係佢做南交市係有一次係。有咩事咧？就做埋四第一次㗎，跟住係跟住係四啱啱你一衝啊！要標啊！俾搖佢，係咪踩？呢隊。起好，前面望起好嘛？係啊！喺度！有時彈落，約彈嘅動作仔。好，自己攞，大身攞。好波，起波，係波，你有，俾過嚟嘅，走啊，轉咗去。早一步俾，快啲！走啊！大哥，大隻走。哇！喂，唔好走住。喂，查理，我以為喺正前，唔係你要解答我哋，你係真係咁控啦，定係小心教？控波球冇諗過，我黐得好啦，我哋都黐得好。